近排對於一啲公屋嘅事件咧，都真係多羅羅啦。咁都係因為近排政府都係積極去打擊濫用公屋，咁就幾樣嘢啦。咁啊，唔知你記唔記得？我就喺好耐之前咁就講過一個古仔，就係話有一個主角叫做阿輝，咁就佢就為咗去即係公屋上車，咁啊申請呢個半職車長，咁就即係為咗唔超過嗰個限額，就又去趕收工，又坐假咁樣，最後仲坐埋監添。好啦，呢頭咧就有啲人咧想入公屋都入唔到，但係另一方面咧就有啲人咧就疑似係即係濫用公屋喎。嗱，我都唔敢100%話佢濫用公屋，不過都好大嫌疑㗎啦。咁就先講第一單先。第一單就係呢個嘅一個小提琴教師，小提琴教師就早出晚歸，就佢由人哋家訪佢就冇人應門，咁樣就就即係據說咧就家訪咗即係18次都冇人應啦，就時間上都即係幾廣泛嘅，都係好似話係朝頭早8點至夜晚9點都有㗎咁樣。咁都冇人應喎，咁佢就話啦，咁自己不嬲都係早出晚歸嘅，咁啊，除咗要教小提琴之外，咁就係仲有就係要照顧屋企人嘅，但係類似咁嘅意思啦。咁樣就亦都係人哋就 check 過佢嘅水電用量都係全部都偏低嘅咁樣，因為咁佢就又解釋啦，就係話佢就係即係水錶壞咗，一嚟二嚟就係佢就平時好慳電嘅，咩閂咗即係雪櫃啊，閂咗冇電視啊，咩瞓覺唔開風扇冷氣乜都好啦。嗱，我都唔知佢講嘅係真定假啦吓，因為佢話咁耐，話日日都係咁耐都時間都唔喺屋企，然之後仲要慳水慳電慳成咁樣，你咩雪櫃都唔開，電視又冇乜嘢，甚至仲加誇張，佢話瞓覺撥扇瞓足隻添咁樣。好啦，咁我自己認為就係佢講真又好，講假又好，咁講假就冇咩好講啦。咁啊，佢詐騙啦。就算我退一萬步，佢講真話，哇咁佢咁樣教小提琴嘅，咁樣一日教緊成日咁樣出去教，咁當然佢未必成日啦，可能佢都自己都講啊，佢都有一定嘅時間去即係照顧佢屋企人啦。咁我都當佢係即係教6、7個鐘點都有啦啩咁樣。你咁樣教法，日日咁樣唔喺屋企咁樣，你點都唔會冇錢得去邊啊嘛！即係就算俾着佢啊，每一句話都係講真話嘅，咁樣佢都已經係超出咗嗰個公屋嘅入息上限，亦都唔應該係住公屋啦，係咪啊？不過我都單計條數啦，咁啊嗱，咁啊我預計佢一個鐘教就收200-300蚊，然之後佢一日教6個鐘，每個月教25日，咁就乘翻埋都佢每個月都至少賺4、5萬蚊咯喎，仲未計佢啲資產嗰啲。咁我相信呢個即係月入嚟講，點都唔太應該去住公屋啦，係咪啊？所以我諗，如果話呢單係濫用公屋，我諗都係走唔甩㗎啦。好啦，輪到第二單啦。第二單係咩嚟嘅咧？就係話啦，就嗰個即係有一個，我點叫佢好啊？一個即係叫佢即係一個母親啦，母親就對呢個嘅個女兒買咗樓啊，唔知情嘅。
就買咗樓唔知情啦。呢單就講啲乜嘢嘅呢？呢單就講就係喺2019年嗰陣，咁嗰個即係母親嘅就叫麥麗華啦，咁啊個女就叫張嘉欣啦，冇記錯嘅話。咁就2019年呢，咁嗰個女就係去買咗樓，不過隔咗咁多年之後，個母親係一路都唔知喎，唔知發生咩事嘅，或者應該咁講啦，個母親就係聲稱佢就係唔知情啦，咁啊實際知唔知情我就唔評論啦。不過擺喺個事實就係喺咁多年之內，佢就係一路就個母親呢，就冇將嗰個女喺公屋嗰度係除咗名，然之後呢，咁同一時間就係佢就冇申報佢嗰個女嘅物業喎。好啦，過咗咁多年之後，依家房署就係查到佢即係個女有物業，然之後冇申報，然之後就話佢濫用公屋啦。好啦，我就咁睇翻呢。咁啊，你嗰個母親就我無論你知情又好，不知情又好，你個女唔一齊住，即係長期唔一齊住，咁就我諗點都應該乖乖地去除名啦，係咪啊？咁啊，然之後同時間阿女又話呢個係以信託形式嘅啫，咁信託形式都係佢個名，咁都係當佢擁有啫喎。我就咁睇呢，咁其實個母親假假地都係想即係唔想話喺呢個二人單位搬去一人單位類似咁嘅意思，因為佢一人單位細好多，咁你二人單位嗰啲就係你闊好多，咁一人住咪舒服好多咁樣。因為其實我睇翻資料，嗰個母親其實都係67歲嘅啫，冇記錯嘅話，咁其實都仍然一定認知嘅。咁你話如果佢係咩完全係咩失憶唔知所有嘢，唔記得晒所有嘢，咁其實都唔算太講得通嘅咁樣。咁其實所以咪話咯，我諗其實嗰個最主要原因都係翻去就係即係想住大屋，唔想搬細屋嘅啫。咁簡單啲嘢講係濫用公屋啦。咁第三樣簡單講講啦，就係話一個即係琴日新鮮滾熱辣嘅啫，就係老翁就死咗喺公屋入邊，就冇人知。就咩事嚟嘅呢？就係話咁即係呢個單位就係即係水電費冇人交咁樣，即係有人就即係懷疑佢咁樣就即係上門即係都係家訪佢咁樣，類似即係頭兩樣咁樣，結果先至發現即係破門入屋先發現原來佢係死咗咁，同埋都應該睇佢個骸骨應該都死咗幾耐下㗎啦。呢個都係話點解咁多即係一啲老人家死咗咁耐先至有人發現嘅，同埋佢呢幾個月即係明明佢死咗，然之後會唔會係當佢係冇人住咁樣，係當佢濫用公屋呢？會唔會牽涉到佢屋企人呢？佢屋企人去咗邊呢？冇人，點解冇人去即係認佢呢？咁呢個就即係唔講咁多即係仲件事都發展緊。仲有咩好講呢？我諗係咁多啊。